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聽飛達媽與卡樂 B 嘅頻道，我係飛達媽。喺1月頭嗰陣呢，我就挑戰咗自己帶卡樂 B 去台灣啦。去完之後呢，再對比起2歲半嗰陣去日本，感受呢真係好唔同喎。首先呢，我要表明一下立場先嘅，我係贊成同小朋友去旅行嘅，但係前提係家長要做足準備。亦都要揾定方法可以安撫到小朋友嘅。喺呢個前提下呢，去旅行呢，我係贊成嘅。咁因為我覺得啦，小朋友每一個階段呢，只會有一次嘅啫。雖然話如果小朋友中晒，佢都唔會記得噶啦，唔會記得去過邊，唔會記得做咗啲咩，亦都唔會記得同邊個去。但係問題，父母佢會記得啊嘛，佢會影相，會拍片，會創造咗一啲回憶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體驗嚟嘅，我覺得。有時呢，即係譬如我啦，人越大啦，我記性呢，相對地呢，就真係差啲嘅。即係你問我可能半年前有冇去嗰個地方，其實我真係唔記得噶，我都要睇翻啲相先知。所以有時影咗啲咩相，可以提醒到你，哦，原來嗰個時間你做咗啲咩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經濟許可啊，時間許可之下，我係支持帶小朋友去旅行嘅。首先講翻上次2歲半嗰陣去日本啦，咁去日本呢，就大約3-4個鐘機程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去程同回程咧，我係揀一啲下午機嘅，係佢平時瞓晏覺嗰啲時間嚟嘅。咁再加上我準備咗一大堆玩具啦，同埋我準備咗 iPad 俾佢睇。因為2歲半嗰陣咧，佢好少睇 iPad，甚至係冇睇過嘅。咁我就特登準備咗一個 iPad 啦，跟住喺機上面咧就 iPad 放題俾佢啦。所以咧喺飛機度咧，佢係好平靜啦，冇扭計啦，好順利咁樣搭完一程機嘅。咁而行程上呢，我嗰陣咧就會覺得，咁佢都係2歲半啫，咁我行下街都應該得啊。所以咧喺行程上呢，我有預卡樂 B 嘅部分，亦都有預一啲旅客會去嘅部分。如卡樂 B 嘅部分咧，就會去下啲動物園啊、水族館啊。咁最緊要咧係我放寬咗一啲限制俾佢食，即係譬如雪糕啊、食甜品啊咁樣。咁雖然係咁啦，但係中途咧都會有一啲扭計嘅時間嘅，尤其是係我去行街嗰陣啊。有時一悶咧，佢冇嘢玩啦，跟住或者太多人、太多刺激咧，嗰陣咧佢都會喊嘅。但係唯一一點比較好嘅位咧，就係佢有一個特定嘅晏覺時間，即係譬如每一日都會有2-3個鐘係會瞓晏覺嘅。咁我哋就趁呢2-3個鐘啦，去行下街啊、shop 下屏啊，或者係坐低食個下午茶啊咁樣。咁其他時間咧就冇得去街噶啦，同埋再加上咧嗰陣2歲半嘅佢，有好多嘢都唔啱佢食，即係譬如生嘢啊、辣嘢啊，所以喺嗰個 trip 入邊，每一餐飯咧要揾一間啱我哋，即係譬如有啱卡樂 B 食到嘅嘢嘅餐廳咧，係真係有啲難揾噶。所以講真，喺2歲半呢個年紀去旅行呢，就俾我個感覺似係換咗個地方湊仔嘅啫。咁因為我而家問翻佢，你記唔記得之前去過日本啊？咁佢就話唔記得，有去過咩？咁我俾啲相佢睇呢，佢都冇乜印象嘅。但係不過，因為我同爸爸會記得啦，亦都有影相啊，可能拍下片啊，所以我同爸爸咧就有一個好好嘅回憶啦。而咁今次咧4歲呢個旅行咧就真係好唔同啦。咁因為佢大咗好多啦，佢明白咗好多嘢啦。我預先同佢講嗰時，佢會有期待啦，會理解啦，亦都開始有啲概念啦。咁今次咧佢係。有時佢會問我，今日去邊度啊？咁樣，即係佢會有嗰個 concept，會知道，我而家去緊旅行，會有啲位，係預俾我嘅咁樣。所以今次嘅行程呢，就真係以卡樂 B 為主啦。就正正因為佢大咗啦，可以玩嘅嘢亦都多咗啦，所以有啲活動呢，我就真係可以
同佢一齊玩，或者係預佢可以玩啊。咁嗰陣亦都去咗啲博物館啊、遊樂場啊，亦都有睇過啲景點啊。成個 trip 咧，我同佢嘅投入度都好大嘅，咁亦都創造咗好多共同嘅回憶啦。到佢去完旅行翻到學校啦，都有捉住老師同埋捉住同學去分享嘅。咁所以咧，喺我呢個觀察啦，對比起兩個 trip 之下，4歲呢一個 trip 嘅感覺上呢，係真係值得啲，因為整體上卡樂 B 係合作啲啦，玩到同食到嘅嘢又多啲啦，加上佢有呢個記憶啦，佢記得有呢個旅行啦，所以呢，好似4歲先去旅行呢，會易啲 handle 啲嘅，但係都好似之前咁講，我覺得最緊要呢都係要睇翻各個家庭嘅狀況啊，或者可能睇翻父母嘅諗法啊，再睇埋大家個理念啊。其實早去遲去呢，真係冇絕對啱同錯，或者係冇絕對嘅。唯一嘅呢，就係如果真係去旅行啦，就一定要影多啲相，拍多啲片，留個回憶咁樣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呢講到好長啊，難得一次咁長嘅 podcast。咁就分享咗我呢兩個旅行嘅一啲小心得啦，咁同埋咧嚟緊今年年尾咧，我哋又會去個小旅行啊！今次咧係搭郵輪啊，我都好興奮啊，因為我都未坐過郵輪，咁今次咧就帶埋爸爸、帶埋卡樂 B 一齊，大家都係第一次去坐郵輪，我都好期待。係啦，咁今次呢一集呢，就去到呢度為止先，好多謝大家用寶貴嘅時間收聽我嘅 podcast。如果大家可以嘅話呢，就唔該幫我 share 出去，俾更多人可以聽到我嘅 podcast 啦。記得去 follow 我嘅 social media，like 我其他一啲 post 啊、story 啊、一啲貼文啊，或者睇我 YouTube 啲片都可以噶。係啦，咁今次就去到呢度為止先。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